而家嘅歌手自己做演唱會嘅時候，都會請自己嘅屋企人上台，多數見到嘅係歌手自己嘅仔女。但係你話好似克勤咁帶呢一個身份嘅屋企人上台呢，就會比較少見嘅。老豆，各位觀眾，你哋好。今晚係李克勤情情塔塔演唱會嘅尾場。我記得我第一場嚟嗰陣時候呢，我企喺呢度真係好驚好驚，我講唔夠兩句就想捐翻入去㗎啦。行翻入去係。捐翻入去啊！行嗰晚呢就係咁，但係今晚呢就企喺呢度真唔係幾捨得走啊，因為睇見咁多觀眾，好唔捨得。咁我睇咗5場李克勤嘅演唱會，咁我除咗聽李克勤唱歌之外呢，我仲好留意各位觀眾嘅。我發覺李克勤嗰啲觀眾呢，又斯文啦，又合作啦，又有欣賞力啦。咁克勤有呢啲咁嘅觀眾呢，我覺得係佢個福氣嚟㗎。多謝各位。知道大家可能會提出質疑嘅就係克勤喺圈中人緣咁好，叫一個契老豆做老豆係唔出奇啊。咁所以係留咗2幅圖俾大家去方便做對比嘅。大家又覺得2張相裏邊係咪同一個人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記得訂閱我，同你講更多李克勤嘅故事。我係黑粉，我係李克勤嘅粉絲。